我呸！老表冇咁囂，話唔係我破呢單大嘢啊！啜一聲係，光頭，光頭，啲彈力仲暖暖地，等我驗清咗先。驗清楚。喂，你唔係唔家產嘅咩？你就唔家產啊？有。開門。唔好啦，唔好啦。斯文啲叫自瀆，舊陣時咧就叫做食自己。唔試又邊有經驗咧？準備好未？再好未？驗料都冇咁快啦，又唔係呢支，有料到啊？點樣？呢支精液同喺女仔，你鬥大咁話啦喎。好，領得幾次習慣噶啦，嚟，我幫你驗下佢咧。好，你唔係咁熟噶？一咁精彩，繼續啦！頭先俾你哋嚇一嚇。醫生，喺度等等我啊。嗱，呢度1000蚊。嗱，我份就搞掂啦。佢你做咩啊？呢位大哥，發生咩事啊？佢咁點算呢？不如咁啊，如果你嚟飲，俾敵軍發現咗，一支槍對幾廿支槍。我今晚好攰。我知啊。收。早晨，阿嫂。啊，睇落阿軍份人都唔錯。哇，好靚喎呢條鏈，試下。使唔使我請？同你再飲過，嚟。嗱，飲時飲啊，不過我都係要翻去睇檢事。如果唔係，你都唔會裝佢啦，係咪？就係呢點，你已經比唔上檢過。冇錢還偷食嚇？冇啊！報公安咩環境啊？有傷風化。喂，正查個快先，有知我幫人。嗱，你諗都唔好諗啊！呢棵搖錢樹，教子我，咁好危險㗎，聽話啦。嘅啫，你頂得住一陣，繼續啊！冇㗎。哎呀，阿秀姐係我哋嘅財神爺。有一個屬於我哋嘅細路仔啦。惹少少梅毒咁啦，係第一期嚟啫。唔開心嘅嘢，我哋忘記晒佢，忘記佢啦，佢唔會再見你噶啦。我知佢裏邊。仆街！你唔好咁衝動，有事慢慢講啊！邊個嚟搞嘢？殺人啦！係。你以為會咩？救命啊！救命啊！